好啦，大家又嚟到個頻道啦。今日同大家講下紅人又出沒啦。係啊，嗱，今次呢隻勁啊，呢隻啊非常之大隻㗎吓。唔好意思，我唔可以太大聲，因為樓上樓下會投訴嘅，所以係非常之斯文嘅。我今日啊，俾翻個 like 同埋訂閱頻道先，多謝晒。好啦，咁盡量我就唔想用太多嗰啲影像啦，所以盡量啦吓，有得俾大家睇就睇啦。好啦，咁大家可以睇到啦，呢隻咧勁啊，係咪幾犀利啊？高清添啊，咁行埋嚟喎。嗱，大家估下呢隻紅人有幾重？就話咧係有成300 kg 嘅，係咪好誇張？嗱，而家係冬眠後啊，冬眠前咧真係唔敢想像呢隻咁嘅嘢有幾大隻啦嚇。好啦，咁其實呢隻嘢喺邊度出現咧？就喺呢個北海道嘅興部町嗰一度嘅。雖然我自己就唔係好熟北海道啦，不過俾個地圖大家睇一睇咧，大概我畫咗嘅興部町啦，同埋呢個札幌喺邊，咁大家就知道大概個距離喺邊度啦嚇。嗱，大家佢行緊，慢慢行過嚟嘅時候咧，你可能唔係好留意得到，因為下邊有水氹啊嘛。但係其實咧，佢行到最尾，佢咪喐咗個鏡頭個窿咁樣，佢調轉咗個鏡頭嘅係咪？其實咧係可以及到佢啲指甲咧係非常之犀利㗎嗱。我同你講啊，佢而家行緊呢條路咧係路嚟㗎，大家係咪都有2條坑嘅？所以咧正常咧係有人有車會經過呢一度嘅，所以都係非常之恐怖啊！同大家講嗱，唔係嚇你係堅嘅一定要話俾大家聽，要小心啲啊！好啦，咁亦都訪問咗專家啦。咁呢位專家咧都研究咗呢個北海道紅咧，研究咗好多年㗎啦。黑澤先生啊，黑澤先生咧，咁佢就話咧呢隻紅咧就咁睇落去咧就係250到300 kg 㗎嚇。咁呢段片係佢錄嘅。好啦，大家可以睇到佢幾肥大啊嘛。跟住佢調轉頭走嗰下咧，我先睇到原來紅人。我唔知係佢肥嘅關係啦，佢行路係內八嘅喎，八字腳嘅內八㗎。好啦，廢話唔講啦嚇。好啦，跟住我嚟睇下啦，呢隻熊咧竟然喺棵樹嗰度咧不停喺度嗨喎，好似跳舞咁樣喺度嗨緊喎。咁究竟佢喺度做緊啲乜嘢咧？嗱，可能有養過動物嘅朋友都知㗎啦，就係佢喺度嗨緊自己啲味上去棵樹嗰度啦，就係。即係俾個忠告，即係俾個忠告，即係都話俾其他紅人聽，就話嗱，呢度咧有隻咁大嘅熊喺度嘅，即係話俾其他紅人聽嘅。咁亦都係咧，同時啦，好啦，咁如果係雌性嘅熊咧，就會係由呢個屁股嗰度咧分泌出一個叫做佛洛蒙嘅嘢嚇，佛洛蒙啊，唔知咩嚟，我唔知咩嚟。總之咧就話俾雄性嘅熊聽咧，佢喺度發緊情嘅，我差啲講咗發緊姣添，即係發緊情嘅 ，OK 啊？好啦，咁大家可能都想知，哇！呢隻咁嘅熊，如果企起身嘅話，究竟有幾高咧嚇？咁專家黑澤先生咧就話大概係2米左右啦嚇。咁嗱，我睇完呢個新聞，我都望咗望我自己屋企嗰個 roof 嘅，我都望咗望，哇！2米啊，真係隨時佢一爪咁走落嚟，真係渣都冇噶啦。嗱，咁頭先日頭影到嗰一隻咧，就係今個月2號影到嘅。咁其實上個月26號同22號咧，都同樣影到一隻非常之大嘅熊啦，即係夜晚影到啦嚇，就喺度行過嘅，大家可以睇一睇啦嚇，隻眼發光咁樣，仲要望一望個鏡頭添啊！睇唔睇到佢啊？佢行過好似見到你咁樣嘅，望一望個鏡頭，哇都幾恐怖喎！同你講啊，好啦，咁呢一度就係半夜2點零鐘影得到嘅啦，冇錯，就係隻熊咧就企喺棵樹隔離，不停喺度嗨嘅。嗱，如果我唔同你講佢係咁恐怖嘅一個猛獸啦嚇，你都會覺得幾可愛嘅成件事啊！你睇下佢搖得幾得意啊！真係即係我意思係，即係如果你唔知啦嚇，就咁見到佢，你可能覺得哇好可愛喎，可能攬得摸得嘅喎嚇，真係好易俾佢呃到啊咁樣啦。咁好啦，喺有人住嘅附近呢，亦都見到有呢啲咁大隻紅人嘅腳印啊，大家可以睇到嘅，非常之大隻噶。好啦，咁佢哋咧亦都將自己對隻腳啦嚇擺咗喺呢個紅人嘅腳印隔離嗰度度一度噶，大家可以睇到啦。佢對鞋嘅 size 咧就係28 cm 嘅，但係點樣睇落去啦？隻熊嗰個腳印啊係大過呢個人類嘅28號 size 咧係好多嘅，係闊好多同埋長好多嘅。咁我都知俾你哋睇都係嘥氣嘅呢啲，不過話俾大家聽係
咁大分別咯。好啦，黃金週咧就好多人出去玩啦嚇，咁亦都影到啦，有一對夫婦咧就喺東京嗰度嚟呢個北海道嗰度玩嘅，咁咧就行緊一段路嘅時候咧，竟然俾佢哋見到啊！有隻熊人咧，北海道嗰啲巨熊啊，就喺呢個馬路中心嗰度奔跑喎嚇，咁佢哋架車一路向前行咧，咁個熊人咧就一直向前跑咁樣嘅，即係佢哋追到隻熊人啦，咁。但係大家可以睇到啦，即係熊人跑跑下嘅時候咧，佢係過咗少少線嘅，所以係非常之危險嘅。如果萬一佢哋嗰架車，雖然我唔知佢揸咩車啦，但係如果佢冚到落去呢隻熊人嗰度咧，唉唔使諗啦，即係熊人可能冇事，不過佢哋架車肯定有事。同埋咧，你大家可以睇到啊，雖然你冇見到隻熊人咁肥咁大隻，跑得好快嘅佢哋啊。好啦，而喺北海道嘅上川町嗰度啦，上個月25號呢一個觀光嘅名地點啦、名勝啦、名地點，總之觀光地啦嚇，咁亦都咧影到有熊人嘅出沒啦，哇非常之恐怖啊！我同你講噶啦，北海道嗰啲咧係好大隻嘅，真係俾你撞到嘅話咧，正常咧佢哋就唔會話特別去襲擊你嘅，不過始終都得人驚啦，係咪？好啦，咁就話呢隻熊咧喺度食緊水芭蕉啊！咁跟住嗱，而家拍緊佢嗰個咧係一個60零歲嘅男人嚟嘅，咁就話咧當佢影住隻熊嘅時候咧，隻熊咧都仲未發現佢嘅存在嘅，OK？但係咧，大家可以睇到啦，隻熊咧突然之間咧好似見到佢咁樣啦嚇，大家互望咗嘅嚇，互望咗嘅。咁啊呢個拍攝者都話咧，佢當時咧嗰幾秒咧係非常之驚嘅。哇！你同隻咁大嘅熊人喺度對望喎，而家即係如果大家可以幻想一下，你見到好離遠見到佢嘅，你偷拍緊佢嘅時候咧，突然之間佢望住你，哇！你可以諗到當時佢話佢好驚佢會衝埋嚟咯嚇，跟住佢話咧佢就慢慢後退啦，之後離開咗就冇事噶嚇。好啦，另外咧，我哋去到呢個長野縣啦喎，前日發生嘅就係呢單嘢就係滑雪啦啊！其實我都好驚人，即係我覺得好驚訝就係咧，咦？而家5月份嘅啦喎嚇，仲有得滑雪喎嗱，所以咧山難嗰個咧所以仲要係飛驒嗰啲地方咧係山上面仲有積雪咧係好正常嘅 OK。好啦 anyway 啦嚇，咁佢哋去到呢個長野縣嗰度咧就諗住係滑雪嘅嚇，然之後咧佢哋坐嗰個吊車嘅時候咧，竟然見到下邊咧有隻熊人經過咯，即刻攞部手機落嚟咧拍低咗嘅。好啦，咁另外濱松市嗰度咧，有人開車咧就見到有隻熊人喎，咁佢哋喺後邊跟住隻熊喺度開車啦，咁見到隻熊都跑咗成30秒㗎喺條路嗰度啊，跟住跑咗上去咧就走咗嘅嚇，大家可以睇得到嘅。嗱，咁就據說啦，因為呢個秋田縣嗰邊咧就真係勁多呢個熊人出沒嘅，咁所以咧嗰啲旅遊業啦都好受打擊嘅，所以咧佢哋而家就開始啦，就諗住咧發布一啲 coupon 出嚟嘅，即係平啲啦，俾大家嚟住宿嘅話，咁仲未有詳細嘅內容，遲啲睇下點啦嚇。不過我唔覺得有人會因為啲酒店平啲，所以去揾命搏咯嚇。呢個我就唔知啦嚇。好啦，今日咧講熊人就講到呢一度啦，話俾大家聽，記得啦嚟日本咧唔係嚇你小心啲，小心啲。好，講到呢度，走先啦，咁先啦，下次再見，拜拜。